用完3娃回来当牛马的一天。去到每一度，點解總會有得嘈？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就我有幅圖，行話數來任你講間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靜釋放唔使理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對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。一幕又一幕，如夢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每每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放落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。以你太空旅程一步路，呢個去到邊度？兩個光線引導，啟動星際航道，隨意門去邊度就邊度，肯定天路走路。嗰陣時，日日喺度發夢，老師話我長大之後一定冇用，你咁嘅態度，我戥你老豆老母陰公。但係今時今日，潮勢飛喺天空飛，飛到洛杉磯，飛飛飛，繼續超越自己。而家飛到邊度都似我屋企，同我之前啲老師，我而家舉起我個杯，我冇放喺心內向你敬禮，一齊猜猜個妹。247玩成晚，我同啲兄弟唔會嗌攰，代表CLO知你可以叫我哋跨區，巴黎、東京、紐約、米代夫，咁個世界好悶。細個發啲夢開始變現實，除咗佢，我個世界爭咩？冇乜。包袱走佬，一步一步計算好，話收稿，冇嘢要透露，冇人走寶，叫埋包袱走佬，無論乜嘢地步，得你疲勞，天與地同被鋪，冇人無幾咁好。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就我有幅圖，行話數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。